譬如話韓國咪有個 Q 嘅兔仔Washborough 嘅，嗰個邪惡兔咪知係啊，即係其實佢係好得意嘅，但係因為啲公司唔 buy 佢啊啲嘢，同埋覺得唔夠 Q，所以佢一氣之下咧就將呢個咁得意嘅公仔做咗一係恐怖嘅，好血腥嘅故事。咁我唔知我一見到其實我齋望上面我都係覺得好得意，到下邊咦十字架插頭同埋黑膠碟即係可能性，即係可能即係我哋可以突破個框框，即係唔一定要好傳統啊。我想講咧就係內地嗰一輪去做呢一類風格嘅嗰幾位 designer 咧，咁而家已經係咁，但係我曾經睇過一啲嘅資料咧，佢哋係全部喺德國同埋法國留學翻嚟，即係其實當時嗰個年代嘅中國大陸嘅平面設計其實已經唔係一個即係已經係同國際係即係好國際化啦，所以我覺得紅色配黑色再加埋咁樣嘅字體，俾我一種感覺就係好革命，好革命性，即係做每一樣嘢都係想自己去創造一個 revolution 出嚟，所以我覺得係都幾 impressive。譬如話我嘅性格係比較文靜啲嘅，咁用翻一啲彩色嘅嘢去代表我，覺得係嗰個化學幾好，因為好多一諗就即係可能張軒就係單色啲啊，咁就好易知道其實。係啊，但係其實我心係好吸，色強的心。